好難想像2023年呢得返2日，好快就踏入2024。我諗今時今日呢都冇咩人會問你明年有咩大計啊，因為生活已經話俾我哋聽，真係唔需要計劃得太遠。反而我想大家問下自己，有啲咩嘢我哋真係想放低？喺2023年過去之前，有啲咩嘢我哋唔想帶走去2024，亦都有啲咩嘢我哋想一生一世咁樣記住。就好似一個受咗傷嘅士兵，如果從來冇同佢個傷口去療傷，佢又點可以走更遠嘅路呢？我諗唔使我講，大家都睇到2023年真係發生咗好多事。扭開個電視都會見到有戰爭、政治迫害、強權欺凌、謀殺、家暴、虐兒。其實無形中，我哋全人類都係受緊一個集體創傷。我哋點樣去料理我哋嘅傷口？點樣去學習放低，然後再走更遠嘅路呢？有好多方法嘅，個人都唔同。我常常都強調喺 healing 方面，我哋可以透過藝術啦、音樂啦、畫啦、大自然啦，仲有唔同嘅 therapies 添。但呢，我哋都要學識一樣嘢呢，就係要學識放低。放低係乜嘢呢？放低係過分嘅憂慮。同埋我哋傷口嘅痛點樣去醫治呢？好似馬太福音6章34節咁樣話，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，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。一天的難處，一天當就夠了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日日都有憂慮噶啦，日日都有煩惱噶啦，係咪？今日嘅憂慮，今日當咗就可以啦，唔好為明天去憂慮。諗下好啦，佢唔係叫你唔諗喎，佢叫你唔好憂慮啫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喺踏入新一年之前，將我哋嘅創傷、我哋嘅憂慮，真係要卸下來，卸下俾呢一位創天造地嘅神，佢話咗幫你孭㗎啦。卸唔卸係你決定啦，千祈唔好咁蠢，將嗰啲憂慮孭下有一日，孭下有一年，將個擔子越孭越厚咁擺喺自己嘅肩膊上，唔好做一個咁蠢嘅人。我哋要療好傷，料理好個傷口，unload咗我哋嘅憂慮，然後先可以向前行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可以做啲咩呢？頭先講咗好多嘅 therapies 啦，好多唔同嘅途徑啦，亦都可以咧係做一啲我叫佢嘅 spiritual practice，train 自己個腦啦，或者 focus 喺一啲開心嘅事裏邊。雖然2023發生咗好多真係好壞嘅消息，但係咧都唔係冇好嘅消息嘅。譬如話乜嘢咧？
都好開心嘅，因為美國政府終於都制裁翻真係中國呢一個暴政啦。咁就制裁佢哋，因為佢哋打壓Tibet 人啦、香港人啦，攞走我哋嘅 human rights， 即係佢係 human rights abuse 啦。咁又真係對於維吾爾族人嗰種種族滅絕啦，咁都係做緊嘢嘅，即係睇到都美國都制裁翻，係啦，即係暴政啦。不過好好笑嘅，即係喺一啲咁即係唔開心嘅日子都見到好笑嘢，就係超級低能嘅嘢，就係人哋制裁你8件，你又制裁人哋8件，可唔可以有創意啲呢？或者減1件，或者加1件，都唔好咁 copycat 啦。嗱，呢啲咪笑位咯。咁呢，仲有啲咩好開心啲嘅嘢啦？即係我個 channel 都講過啦，前幾集有講過周庭終於真係 asylums 可以離開咗香港，而家去到加拿大，咁就希望佢有新嘅生活。而啱啱今日又有好消息，就係韓林同學亦都離開咗香港，終於可以逃脫去咗英國。呢啲都係好多唔好嘅消息裏邊嘅好消息。咁仲有呢，就係都好鼓舞嘅，就係聽到譬如離散嘅香港人去到世界嘅各地，開始呢就係成立自己嘅香港人社區中心啦。咁好似喺英國咁，當然最多人去咗英國啦。咁好開心、好雀躍嘅就係呢，最近有一班香港人啦，就成立咗一個管弦樂團啦。原來喺聖誕節嘅時候呢，就有演奏啦。咁其實我好 proud of， 真係香港人係好多才多藝嘅。大家都知道新一代嘅小朋友啦，係咪？起碼都識2-3種樂器噶嘛。係啊，咁點樣將我哋嘅才華啦、天分啦、文化啦、我哋嘅歷史、我哋嘅故事去繼續傳揚呢？呢個係我哋展望將來我哋可以做嘅嘢嚟，係一個 ongoing 要做嘅嘢嚟嘅。我哋唔係話唔 planning 又唔係等於 give up。我哋要真係 ongoing 咁樣做，就係用自己嘅 gift， 自己嘅 passion。有啲嘢係要放低嘅，痛苦、自責、過去嘅 trauma， 我哋需要醫治。但有啲嘢我哋係要堅持嘅，公義。公義呢個嘢咧，呢下嘢咧係唔可以放低嘅。但要記住一樣嘢，我哋要依靠嗰位真係帶領我哋嘅上帝啦。咁有一個最後俾一個金句大家啦，我覺得好好嘅。人心籌算自己的道路，為耶和華指引他的腳步。咩意思呢？道路呢係長遠嘅，係一條 path 嚟嘅。腳步呢，你嘅 steps 係目前嘅。遙遠嘅嘢我哋睇到，但係呢，我哋好多時人類都中意 plan 好遠，即係 plan 好多，諗一條路出嚟。但其實呢，目前嘅最重要嘅係耶和華會指引我哋目前呢一步。希望喺踏入新嘅一年呢，大家都可以let go，OK？Let go, let God 係好似講好容易。但實踐起上嚟呢，其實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可以 achieve 到嘅。我睇到好多成功嘅例子，睇到好多人能夠喺創傷裏面得到醫治，喺失望裏面得到希望，喺焦慮裏面得到平安。最後就係連醫學報告啊，係啦，遲啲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啦。好多醫學研究報告都已經講咗出嚟噶啦，即係麻煩大家好好 take care 自己。OK， 醫學報告已經證實咗，如果我哋太長期啦，個腦裏邊咧有啲負面嘅情緒啦，咁咧係會影響到我哋嘅精神健康同埋身體嘅毛病噶。咁咧呢個係真實無比。咁幫唔幫到你呢？幫到噶，咪你自己咯。你要相信自己有嘅 inner strength， 你要相信自己好得翻。你要揾得翻你自己嗰個 agency， 乜嘢可以幫你 cope with trauma， 同埋 ground 你自己嘅 spirituality。 最重要就係同行啦，可以一齊行，亦都係呢一個 program 個目的，
咁係啦，表達自己個意見啦，將情緒咧去寫下來啦，亦都係一個咧好 powerful 嘅healing 嚟嘅。咁喺順便講下啦，明年2024嘅時候咧，Chaplain 呢個節目咧，應該咧我就會有一個環節叫做情書，係情感抒發，係啦。咁咧就唔係情書一本書嘅書，係情感抒發。歡迎大家咧可以透過文字去表達自己嘅經歷，或者係你嘅失去、你嘅創傷，或者你嘅盼望、你嘅喜樂。有時人好難咧，係對當事人咧去正面表達佢嘅情感，或者你可以透過寫信，我幫你讀出嚟。有時失去咧，未必係一個關係，未必係一個人。有時咧，可以係失去我哋個 home town， 我哋自己嘅國家。希望出年可以藉住呢個環節，你哋可以寫信，可能係 email 俾我啦。咁咧，我個 email address 咧就係 drchaplainhk@gmail.com，OK，drchaplainhk@gmail.com， 可以透過文字表達你自己情緒，亦都係一個好好 unload 自己嗰個壓力嘅方法嚟㗎。咁就 email 俾我，我會幫你係讀出嚟嘅。記住，如果呢個故事你感動到自己，先感動到自己，就會感動更多人。希望透過呢個節目咧，讓更多人會睇到盼望。新嘅一年嚟之前，都希望大家可以卸開自己嘅憂慮、重擔，療好自己嘅傷口，準備走更遠嘅路。願大家有一個平安嘅2023年。